試一少少啫，唔敢食啊！我自己嗰啲抌晒喺雪櫃當咩雪糕咁食。係啊，我老公話係啊，擺咗落去，間唔中食一嚿仔，間唔中食一嚿仔咯。呢兩嘢都唔敢同食啊！跟住食完嗰日第二真係出唔到聲嘅又。我有啲咳個味冇得翻晒，有啲聲沙。我食咗之後，第二朝又好渴啊，好驚啊！跟住咧又唔敢食咧，就沖啲鹹濕嘅水。今日咧就偷偷地又食咗口。咁我話冇啦食。咁多年，咁佢哋揸架七人車落去。應該咪有好翻啊！咁啊，大大個食。佢哋話我哋食嗰個間唔好食啊，去翻我哋飲茶。我哋後生食嗰間啊，話佢貴好多啲嘢。係啊，係貴啲嘅，貴，不過好食啲。今日食咗個冰鎮烏龍幾好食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唔知啊，佢咁樣講我唔好，咁啊真嘅晒出嚟，一個人都攞到，好似好叻咁樣。係啊，咁係好咁。我點知啊？我都唔識。我睇到佢好似好叻咁啊。玉本區 Brix 站一站葉明村。佢上次拍不可能任務嗰套地盤啊，關之琳個細佬咁後生嘅事，十足嘅關之琳。關細華少佢11歲喎，咁啊2歲嘅喎，即係我用啲手嘅嘛，講翻之琳做乜啫？拉近聲，放假之後都唔用嘅拉近聲，反映到好多次都冇每次都拉近。呢套機佢哋等於兩個。你開就開我，得閒就唔得。
站